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康啊。咁今日咧就諗住睇一個連咗一個新嘅系列，咁就叫做一個 LEGO Star War。係啊，咁就係啦，咁就我都好中意玩 LEGO 類嘅 game 啦。咁就今日咧就嚟成個 Star War 嘅系列俾大家。咁就一開始就有呢個劇情 Star War。好似太大聲得滯，係啦，係啊，咁就LEGO Star Wars 嘅 video game，咁就 play continue 啲劇情一開始，咁其實 Star Wars 我都唔係識得好多個嘅啫，即係都唔對啲角色有太熟悉嘅了解，咁就可能就做唔到啲詳細嘅，誒，好似有啲問題喎，個都仲第一陣啦。好，咁我哋又整翻好啦，咁就頭先就有啲問題，咁就而家咧，而家係啦咁樣，但係好似有啲唔同咁嘅，咁就我而家咧，我 I 係轉角色，OK，即係咁樣，呢個公式。呢個拔劍攻擊，OK，我都熟悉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開始。哇！我要打爛呢嚿嘢。哦！哇！乜機好喎？原來咁 L 咧，就係可以用呢一個呢一個原力嘅。你啊，原力個 Q，K 係跳啊！控制晒佢。好啦，唔再控制啦，直接出去啦。Go！我哋打埋呢嚿嘢先。好，我哋原力衝啊！原力，我拆散佢。哇！有兵，我打！一開始我哋就喺呢個呢一個敵人嘅基地嗰度，我哋要應該係要去人哋嘅基地咁樣其實都唔清楚點講咧，應該你可以砌翻喎。哦，爽喎！砌翻佢，跟住又有錢賺啦，幾爽！又有哇操！哇，好型喎！好型啊！嚟啦！好，衝晒你！哦，都可以用原力嚟OK，我哋可以用原力咧嚟將敵人咩都得嘅。OK，明白。原力，
喂哇咁多人嘅，唉唔理啦，我哋準備好戰鬥嘅。哇又有啦，我操！原力哇，跳起跳起，原力原力，原力真係非常之咁好用啊！咁咧就跟住再哇劈開佢，劈開前進，好。佢一即係點？即係其實唔使理佢。呢點啊？我唔明喎。誒誒誒，我而家轉咗喎，煩喎。而家可以開門。我記得頭先咧有一個地方都係可以去開門嘅，我哋睇下先。呢度咧，呢度有冇得？呢個唔係。我記得有個地方咧係可以嘅，頭先有個地方咧係有得係要用呢一個嚟開門嘅。呢個邊個？呢個冇用嘅，即係點？呢個其實有咩用？有咩用？呢個冇用喎。咁頭先嗰個地方咧，仲有我記得佢仲有一個地方係可以喎。呢度係咪咧？呢度有咩用？有個有咩喎？開唔到嘅。我要撳呢啲掣嘅應該係。我要打佢哋喎，交俾你啦。死咗！打啊！我好嘢攞到個咩啦？好啊，應該就冇嘢噶啦。咁其實我哋可以劈低佢。唔係喎，佢都可以跟我哋一齊行。一路翻筋斗咁樣行過去咧，你跳過去。我呢度又要佢，又要你嘅出場啦！高啊，衝啊！開門啦！好，你嘅任務已經完成啦，係咪咧？定係未完成咧？呢個又要用原力啦！哎呀，哇！遠咧，搞掂。呢個有咩用？其實呢個冇得斬嘅喎。算啦，走啦，衝啊！
跳啊！我操！哇，屈機啊！真係呢一下咧，真係好屈機。好啦，我哋就哇，其實都有好多嘢，遠力、遠力，其實擺喺度有咩用咧？其實係冇乜用喎。哦，哇哇哇哇哇！好嘢講啊！佢點樣？哇操！我操！我操！哦，我明啦。誒呢度啦，哦呢度係，哇哇哇哇！好，哇，媽神劍，馬拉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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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神劍，完啦，完啦，搞掂，完啦，誒，完啦，哇哇哇哇，哇，好準備，準備，斬殺，喂喂，阿拉神劍，哇，我嘅，我操，搞掂，哎。完力嗰個咧，咁而家係咪？誒，咁如果而家啟動嗰個咩話？而家啟動應該會咩？呢度原力，原力真係非常之好用。誒呢度唔得嘅，誒跳咗過去喎，誒唔係跳咗過去，哦咁樣跳嘅斜，喂喂，加喂，喂阿拉丁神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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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拉丁，阿拉丁，哎，神劍搞掂，你跳上去，衝啊！呢度又要嗰個機械人喎，機械人跳一樣嘢啊！哦係喎，要開門俾佢，要靠你啊！又要開門啦，上去！咦，我劇情啦！誒車，哦宇宙船，
誒點解又係呢啲劇情嘅？What？好似係咪重？哦，明啦。OK，佢會有啲 video 啊？呢個係 video 啊嘛，因為佢係呢個呢一個Star War 嘅 video game。我演完未咧？究竟？哇！黑武士，黑武士啊！黑武士，我哋最大嘅敵人。2005。哦，我睇嚟，哦，係啊，咁就呢一個只不過係一個一個點講咧？係啊，其實都係只一個係一個試玩版啦，咁就係咯，咁就冇計啦，玩唔到，可能遲啲我會買翻個正版咧，咁就可能又開始玩嘅，唔知啊，咁就好啦，咁就試玩咧就試玩到呢度啦，咁就今集咧就差唔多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係咯，因為佢而家都完咗噶啦，其實完咗噶啦。佢只不過係俾你重玩，即係如果你有興趣再重玩嘅話，都可以玩。咁就今集咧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一條再見，拜拜。我死咗啦！嗌先，係啦，咁就誒，不如入去翻去啊喂，好快啦，拜拜。